今日朝早繁忙時間嚟到馬鞍山耀安村，我哋就嚟試下呢條繁忙時間特別路線681P，睇下車程係點啦。喺耀安村總站上車，8點就開車啦。咁啊，估唔到呢，總站竟然係有幾個人上車嘅喎。因為喺耀安村嘅出邊呢，喺二月樓就有681可以直接過海啦。咁就唔使好似681P咁樣要經過眾安村啊、大水坑一帶先至上公路啦。8點04分嚟到眾安村，咁啊依次途經欣安村啦、寶泰街啦，同埋大水坑海旁一帶嘅。咁呢段路就比較多人上車啦。8點20分去到富安花園總站，之後行經公角街同埋小瀝源巴士專線上公路。咁啊，因為今日天雨關係啦，可能有啲人喺地圖已經見到開始塞車，所以就好似平時少咗人搭啦。8點7先至去到大老山隧道，咁啊似乎係比平時係遲咗嘅。咁啊，除咗因為天雨之外呢，今日更加係因為觀塘繞道係有交通意外啊，咁就係塞咗好耐車。睇一睇咧，發現原來連對面都撞埋喎。8點58分先至抵達東隧口，佢哋開車已經差唔多1個鐘啦，相信係比起平時 delay 咗好多。咁啊，經過一輪嘅塞車之後，9點12分先至去到九灣制警署。咁呢個站咧就差唔多有一半人落車嘅。咁啊，其實淨係九灣制警署去到分域街都塞咗成6分鐘啊！可想而知，天雨之下路況幾惡劣啦。咁啊，過咗灣仔之後咧，剩低去金鐘、中環同埋上環嘅乘客都得翻好少啦。最終係9點半就到永吉街，全程係用咗成個半鐘嘅。不過因為今日係特殊情況啦，一嚟天雨，二嚟撞車。咁啊，車程都比平時長咗好多。咁如果平時大家搭開嘅話，都不妨分享下平時嘅車程係幾耐啦。